嗱，咁啊，讲下啲几件案件啦。嗱，首先立场案咧，嗱都话噶啦，冇可能终止到聆讯嘅。OK，嗱，不过咁，嗱，我哋就客观嘅，我认为咧，佢唔披露嗰另外嗰啲文件咧，其实即系当然系有问题，但系未至于去到，我唔觉得会打甩，帮立场会打甩到咯。即系咁样啫嘛，即系嗱，佢即系用一个我哋好唔系识法律嘅理解、就是，就系个球证，佢净系拎犯规嗰一脚嗰一秒去做 VAR 嘅，咁系好容易判错噶，系会判错噶。咁啊，喂，你做乜唔睇晒成场波啊？咁样即系咁同咁嘅情况噶嘛？立场里边而家佢就话你得呢30篇文有问题嘅，另外嗰500几篇、1500篇我唔呈出嚟。喂，呢样嘢系有问题嘅，你应该讲出嚟嘅。根据法律程序上，但系呢个法律程序系唔系令到可以帮到立场去打呢？我觉得难，吓，我觉得难。咁何况更加就想取消呢样嘢，咁啊更加难。不过我觉得咁，即系辩方律师呢，即系全力去顶啦，系嘛？咁梗系应该咁做啦，同埋都好 appreciate 嘅，即系 appreciate 即系辩方律师呢，即系谂到呢啲咁嘅嘢呢，去尽量周旋啦，咁样。咁好啦，就啱啱就判咗，就话咧驳回咗呢个辩方申请。咁佢就话咧未能够证明咧控方唔披露呢啲咁嘅材料会唔会导致个审讯嘅唔公平。咁啊就系、是、咁，于是就要继续审啦。咁几时审咧就会系冇讲，未讲几时审吓。咁啊就咁啊继续审啦，即系关于呢个立场方面。见唔见到阿细 B 咧？细 B 好似而家谂紧嘢咁样，系咪谂紧对策咧？俾大家睇下细 B 嘅谂样先，谂嘢样啊 ？OK，好啦，咁啊，另外咧就最后讲埋呢单新闻啦。睇下有冇时间咧，有时间先讲埋中国疫情啦。咁冇话讲呢单算啦。咁即系周幸彤系我，即系我而家即系偶像，即系偶像。咁啊，邵家臻咧就去探访佢。其实邵家臻即系唔先撇除对于话大家以前嘅政见睇法，或者系嗰个抗争行为嘅分歧之外咧，邵家臻真系好频密去探手足啦，同埋佢之前都有个平台想去帮忙，咁大家都懒啦咁样。咁呢样嘢系非常之 appreciate 嘅吓。OK，好啦，佢就话。周幸彤咧，而家就全力準備咧，支聯會佢交資料案啦，嚇，因為即係勁，屌一個人坐監，仲可以搞，佢仲屈咗兩單案喎，係嘛？先打甩咗呢個咁樣嘅六四，而家就再打呢個咁嘅支聯會佢交資料案，仲有其他嘅噃，係嘛？咁佢咧就話，阿周幸彤咧，因為啲錢貴啦，同埋佢對食物唔係要求，冇乜要求，就冇訂私飯就平咗好多，但佢自己就笑啦，就話要再減，要瘦到個馬甲線，哇，真係好慚愧。又系坐紧，还押紧啊，都 keep fit 啦，唉，细 B，我哋真系，不过你好瘦嘅，我真系要好好检讨。咁佢话咧就陆续收到圣诞卡啦，就话好多人咧关心佢，但提醒咧唔好过分集中喺佢身上，好多人仲喺监仓，希望大家唔好忘记佢哋。另外咧就又引述咧佢提醒外边嘅人啦，吓多啲犯罪啦、围炉取暖啦，就系饮埋佢一份吓，咁样为佢饮多杯。咁啊，另外咧就透露咧，佢喺里边咧就亦都唔想浪费时间，除咗准备呢个案件之外咧，仲自学紧韩文同埋日文。哇，咩人嚟噶？好惭愧啊！唉，真系好劲啊！真系。咁咧就邵家臻讲翻佢同佢过去啦，就话佢喺1992、1993年嗰时嘅支联会圣诞同埋六四集会咧，就认识到佢嘅。咁咧就。佢话完全估佢唔到咧，就系、是、当时周幸彤咧就8、9岁，竟然系第一次出席六四集会，已经记得啊，邵家臻咁样讲法，咁就系咁啦。OK，要做啲时间，做啲时间就唔好嘥啦。不如我讲少少，本来谂住摆 Patreon 嘅内容嘅，咁就讲一个。讲《华尔街日报》点样睇呢个中国嘅清零政嘅情况啊？我开翻一个关于中国疫情嘅图片先。啊，唔系呢个，唔系呢篇文，不过求其啦，冇乜所谓啦。
喂，想第一样嘢，嗱，而家传咧为1月3日全面开放喎，中国系嘛，坚定流啊，咁啊就变做0+3，咁啊同香港都一样咯，系嘛，咁会点咧？哇！我谂啲人走捻到咧。嗱，我睇咗一篇文咧，就讲关于中国嘅润嘅情况啊，系嘛？咁我就嗰篇文就好长嘅，就访问咗唔少人嘅。对于中喺中国里边点样走法，即系大家谂下系嘛？而家香，我认为啊，一开放咧，起码好多人会离开中国同埋去香港先，再走咯。系嘛？再走，即系可能好多中国人咧就见到香港人就你哋又唔使惊，你哋又唔惊我，我惊啊，我走先啦，系嘛？咁我阵间喺 Patreon 度讲少少呢篇文章咁样。咁我讲另一篇文章先，就系《华尔街日报》咧就报道啦，点解中国突然间停咗呢个清零咧？有人觉得系关少少关于呢个白纸运动啦。我認為更加多咧，係因為啲外資真係話：，哇！屌你再清零，我真係要堅嚟搬噶啦。但係咧，我呢個諗法咧有少少破綻嘅，就係個時間差，因為佢搬都唔係即刻搬噶嘛，係嘛？咁佢同埋你都清零咗咁耐啦，咁樣嗱，這個《華爾街日報》嘅講法咧，我覺得就似乎更加 make sense。其實亦都唔係啲好複雜嘅問題，可能好多網友都諗到，咪就係冇錢咯。但實質上係去到幾冇錢咧？好啦，就有報告出到嚟啦。东吴嘅证券，中国嘅券商啦，咁东吴证券都出名啦，系嘛？系咪都系六大定系唔知几多大？东吴证券咧就出个报告，佢话如果中国一二线城市啊实施核酸检测，每年成本啊16000亿人仔一年，中国银行咧自己份报告就系话咧，如果呢个咁样嘅核酸咧系覆盖9亿人的话，当你揾到9亿人，成本系8000亿，咁即系话咧，我当8000与16000亿中间，当你10000亿咯，吓，当你10000亿嘅就，咁啊，2021年嘅中国财政收入咧，大约系2万亿人民币，20万亿人民币。如果20万亿人民币里面咧有16000亿嘅话咧，大约系8%，一年嘅8%系我哋做检测啊。OK， 咁啊，有啲乜嘢最开心咧？就梗系做检测嗰啲最开心啦。等等。咩啊？咩啊？系，唔好意思啊。好啦，咁有啲，譬如有啲咩公司咧？江苏康伟世纪科技第三季利润大增70%，头10间检测公司第二季净利系160亿人民币。咁唔单止 PCR test 封锁咧，封锁一嚟一封锁之后咧，因为啲人买唔到嘢食啊嘛。咁就有啲公司咧就專向隔離嘅人咧就買啲高價食物，譬如一間咧就叫做上海食品經銷商冰冰響，冰冰響話咧喺封城嗰2个月咧，哇！屌你老尾，利潤增加70%啊！呢就叫法國難財啦。中國永遠都係咁樣話俾你知，中國就法國難財係最叻嘅呢樣嘢。OK， 好啦，嗱，問題就乜嘢咧？呢啲錢邊個俾啊？地方政府。5月之后，北京唔再俾检测费用，俾地方政府扑街啦。地方政府40%收入系嚟自卖地，中国嘅地产而家点？大家有啊，盲都睇得出啦，系嘛？心知肚明啦，系嘛？冰封咯，内防冰封，你睇，所以咧内防冰封嘅问题就系、是，所以第一样嘢你见到嘅就系中国人系消费唔起啦，所以内需供唔起，系嘛？第二样嘢咧，你就见到。个金融市场咁紧住啦，因为冇钱，啲钱全部砸晒喺内房嗰度，系嘛？跟住然后亦点解？跟住所以咪即刻咪又转态咯。嗱，中国去打房地产咧，同啲疫情一样系转态。中共啲嘢就系咁，因为你计划经济就系咁啊。计划经济就系咩咧？一封就爆，一放就癫。嗱，我哋唔好净系客观讲，唔好净系讲中共。屌你睇美国都系噶，美国都唔系好多嘅啫。你睇美國嗰個聯儲局嗰啲政策，咪都係咧一放就癲喎，一封就爆嘅咯，又係咁樣嘅。不過人哋有方法宣泄個民意，
同埋人哋咧去到最尾個市場咧，都係傾向市場經濟嘅，係嘛？佢政策就算係佢個市場都係偏向市場經濟。你嘅問題就係你嘅政策閪到咧，你連個市場咧都扭曲埋，咁你咁咪點算啊？你個市場咪冇自我修復嘅能力咯，咁咪靠你中央咯，係嘛？咁又話你中咁結果呢個內房又要放咯，又金融十六條啊，又俾佢哋融資啊，一融資點樣啊？係咁 cap 税，咁 cap 税，呢啲內房而家係咁 cap 税，啲税邊啲錢邊度嚟啊？唔知啲錢咪傻佬買股票嗰啲人咯，係嘛？咪幫你填氹咯，啊 OK。咁就所以再封之下咧，喂，嗱我有理由，嗱呢度嗱呢 part 就去到陰謀論啦。我係地方政府，我都冇錢搞封控，係嘛？當啲人有白紙運動嘅時候，我點樣處理啊？喂，你上邊再唔完呢個政策嘅話咧，我都反埋一份，我都冇錢，係嘛？錢從何來啊？喂，你係呢個政策嘅對立面係有人民、有外資。有地方政府，有內房，有呢個咁樣嘅內銀，所有人得罪曬呢個政策，咁一定要解封咯，係嘛？你如果唔係淨係因為個白紙運動，冇可能啦。好，今日時間差唔多，咁啊講開又講，睇下而家股市咩環境先。今一次一好犀利喎，1997就見一見頂啊，睇下會唔會跌翻少少，暫時升500點嘅，我都買一隻熊仔1997嗰時候。呢个叫做屎忽痕啊 ，OK， 好啦，今日时间差唔多，今日星期四，听日星期五再同大家见面啦 ，Thank you， 系先，你扭计啊，话你要扭计啊，嚟啊，几寸，拎条尾出嚟，哇，仲要咬我，好啦，最后真系各位冬至快乐啦吓 ，OK， 我哋继续并肩作战，系嘛，冬至系一个团结嘅一个日子啦，咁我哋香港人继续团结啦 ，OK， 团结埋嚟，同讲拜拜啦。拜拜，拜拜，拜，啊啊啊！